你喺感情裏面會唔會就係嗰個不停付出、不停犧牲、不停去拯救人嗰個人？哪怕對方咧係一個唔成熟，甚至乎咧經常都傷害你嘅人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心理學家吳子嫣 Natalie。心理學嘅家庭角色理論裏面咧提到，我哋因為細個嘅時候喺原生家庭成長啦，我哋可能咧會建立咗一啲唔同嘅面具嘅，而其中一種咧好常見嘅面具就係一個照顧者嘅角色啦。細細個我哋會慣咗拯救人，其實好可能咧喺家庭嘅角色裏邊，我哋係不停咁被需要。例如話，可能我哋嘅成長一啲嘅父母佢嘅表現係唔成熟嘅時候，我哋被逼要做一個小大人嘅角色，不停去拯救對方。慢慢我哋就會習慣咗呢一個咧被需要嘅角色啦。細細個嘅我哋習慣咗犧牲，大個咗就以為咧只有拯救對方，自己先至會有價值。如果我哋一路都唔察覺，一路都唔進化，我哋咧只係會喺拯救者呢個角色嗰度無限輪迴。所以我哋真正要拯救嘅，有可能唔係其他人，而係我哋自己啊！想要停止無止境嘅犧牲同埋付出，留言進化，等我送一份邊界感指南俾你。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Every